嗱，咁我哋廣東話裏邊有好多嘅我哋叫俚語啊，即係英文 slang 㗎。咁即係唔係一般written 會用嘅，但係口講咧傾偈咧就一定會用嘅。咁我唔知你英文有啲咩啦，咁好多嘅應該都嚇。咁我哋譬如話好中意用鬼嘅喎，乜都話鬼嘅，譬如話鬼咁靚啊，呃鬼咩？嗱，呃鬼就已經話deceive ghost 咁解啦，呃就係 deceive，咁鬼就係 ghost。咁你試下講一次啊！呃係咩意思？你試下講一次啊！嗱，或者咁啊，我都講過啦，即係原本好多冇 NG 頭嘅咧，我哋都講慣咗咧，就有 NG 頭，因為我哋廣東話好多 NG 尾啊嘛。咁你 NG 尾嗰個字，跟住你想駁下一個字 NG，下一個冇 NG 頭咧，咁誒聽起上嚟咧，同埋你容易啲講咧，你都下一個字你都變咗有 NG 頭，咁所以咧或者都得啊。咁你講啊，點解啊？聽唔聽到啊？就話講話點解啊？嗱，你聽到就話聽到啊？點解 deceive 咁解？即係欺騙，得唔得？得唔得啊？啊，你知咩 deceive 係咪啊？欺騙 ，OK，即係你 tell lies 啊，或者你 not tell the truth 咁樣就係就係啦。咁鬼係乜嘢啊？鬼係啦，咁鬼啊，即係話即係鬼咩？咁即係話你當我係鬼咩？咁易咩？咁唔知點解廣東人嘅信念裏邊咧，鬼係易嘅喎，即係佢哋咧又驚鬼喎，但係咧就又平時又唔想提鬼嘅，就俾節日咧。但係咧一傾偈咧就唔知點解乜都用鬼嘅，即係可能已經慣咗口頭禪。咁你鬼咩？即係你我啦意思㗎係嘛？好啦，咁鬼食豆腐啦，咁食係乜嘢啊？食你識啦，學過啦係咪？食係啦，食係咩啊？一齊啦，豆腐咧，豆腐你識啦喎，學過啦喎，豆腐咁你就上次學咗未叫麻婆豆腐啊？咁你都好中意食豆腐啊？咁你就知道咩叫豆腐啦？咁正話講過咧，即係豆腐係我哋即係普通市民特別係以前咧，特別啲鄉下地方咧，咁一定會食到啊，或者話好容易有啊，屋企可能都會有準備啊。咁同埋豆腐係易食噶嘛，係咪？咁亦都一般人會有嘅。咁如果你想隻鬼，你佢食食嘢，你佢食乜嘢？咁佢佢食豆腐啦。咁點解要俾豆腐佢食咧？俾屎佢食得唔得咧？咁可能就粗俗啲啦，難聽啲啦。咁鬼食豆腐有啦，即係話你我食豆腐，即係話你想我，即係話冇咁容易喎。咁即係話咧you deceive me，OK？treat me like a stupid ghost who will be deceived by you to eat 豆腐。可能啲人咧就諗住隻鬼食豆腐啦，咁隻鬼就會走啦，咁樣即係蠢鬼嚟嘅，咁樣係咪啊？即係佢原本嚟想食人嘅，咁至於你俾豆腐佢食，佢就算啦，就走啦。咁可能咁嘅意思啊。咁所以鬼食豆腐，即係話咧要 treat me like a stupid person 即係 ghost 就特別一個 person，stupid person 或者 an idiot who will be easily deceived by you， 得唔得啊？咁咪叫鬼食豆腐啦，可唔可以？嗱咁你講一次啊！鬼食豆腐，係啦，我，你我咩？係啦，你之前咪學過嘅加啲語助詞喺尾啊，咁如果你大聲講話你我，咁你就好似喺度 scolding 咁樣啊，或者你好嬲啊，係咪啊？但係如果你我咩，即係話你知佢你，但係咧你就唔嬲，係咪啊？咁你亦都唔想 scold佢，咁你就咁樣講，你我咩，或者你鬼咩嗱？好多時候得意嘅喎，即係我哋話你鬼咩，即係話你鬼唔到啦，你點到我啊？即係咪先？即係因為鬼啊 stupid 啲啊嘛，咁我係人嚟㗎嘛，係咪啊？你鬼咩？你講啊！你鬼咩？咁我哋有時又會講話你鬼都唔到啦。係啦，唔到即係 you cannot 啦，唔到即係 cannot 嘛。You cannot even the ghost or the stupid ghost you cannot
deceive him，not to say me 啦，係咪？我係人嚟嘛，而且我係一 clever person 嚟嘅，你呃我唔到嘅，係嘛？咁你呃鬼食豆腐咩嚇？咁有時咧，我哋會話靚過鬼喎，但係鬼咧，我哋印象中係咪通常應該係好恐怖噶嘛，好 frightening 噶嘛？咁我哋冇理由靚過鬼，但係咧，你如果有睇過啲華人嘅小説或者華人電影咧，佢哋會將啲鬼咧，特別啲女鬼啊，嗰啲female ghost 啊，佢哋會 present her as a very pretty lady，因為嗰啲女鬼咧，嗱鬼咧，如果係即係嗰啲關於鬼嘅電影咧，係咪啊？佢哋通常都會話啲鬼咧，可能就係出嚟報仇啊，或者話啲鬼出嚟食人啊，或者話啲鬼出嚟咧就揾替身啊，咁咧佢就可以咧就係復活啦咁樣啊。咁樣咧就咁佢梗係通常梗係啲男人易呃啲嘅喎，啲女人或者好少出街啊，通常喺屋企做嘢，咁但通常啲女人就冇咁易呃嘅，見到有陌生人啊，咁一係就會翻去揾人幫啊，一係咧就自己走佬啊，或者冇乜機會，咁通常就會呃啲男人，同埋咁要呃男人通常要點呃法啊？即係唔好講鬼咧，就算一般嘅現實社會都係咁啦。即係如果你想呃個男士，咁你梗係就算你唔係女士咧，扮成女士啦，係咪先？咁所以都有啲好搞笑嘅唔知電影或者真實嘅人生都係咁嘅喎。即係我聽過咧，就話有一個美國嘅唔知係軍官啦，定係啲美國嘅。即係駐華嘅嗰啲 ambassador 啊，咁佢咧就中意咗一個華人嘅女人，就同佢結婚，咁咧就冇生仔啦，就係佢結咗婚好多年嘅喎。咁後來先至發現咧，原來呢個佢娶翻嚟呢個咧係男人嚟喎。咁我心諗啊，你冇嚟娶咗老婆咁多年，你唔知道個老婆係男人嚟㗎，你冇同佢即係親熱過㗎，咁即係好搞笑，唔知真定假啦咁樣。咁後來先發現佢係女人嚟嘅，咁所以有時就算你唔係女人，你都要唔係後來先發現佢係男人嚟嘅。咁所以咧好多時你要呃人咧，你就算自己唔係女人咧，你都要扮成女人去呃佢啦。咁所以咧，通常啲鬼片咧就係一個女鬼，咁同埋咧仲要好靚嘅女鬼，咁你都明啦。你唔靚你點呃到個男人啫嘛？而家要好靚啊，仲要係通常都係啲好可憐嘅。你上次咪學過可憐嘅？點解啊？上次咪學過可憐嘅咯喎，記唔記得啊？記唔記得可憐點解啊？上次咪學咗好多個可字嘅可憐係咩？唔記得啦。嗱，可憐啦，嗱，重溫一次啦，記住啦喎，可憐即係 pitiable 係咪啊？即係 someone look pitiable people easily will feel pity for her，OK？咁你有冇見過啲女士係即係個樣咧，人哋望見佢就會 pity her 嘅，或者見到佢嘅 appearance 啊，或者聽見佢嘅故事咧就會好 pity her 嘅。咁呢個咁嘅女士咧，我哋就話 pitiable 咯，好可憐啊，得唔得？或者話你知道佢遭遇，你就覺得佢嘅遭遇，佢嘅 experience 就係好可憐 pitiable， 得唔得啊 ？OK？可以，聽清楚係嘛？咁你講一次啊，可憐。咁隻女鬼咧，你講啊，嗱我哋鬼通常一隻㗎，你學咗多兩詞啦。咁我哋人我哋就話一個人喎，鬼嗰度好少話一個鬼喎。我哋話一隻鬼，可能我哋根本都唔當佢係人，咁所以冇理由用人嘅量詞。我哋就話嗰隻鬼好慢啊，或者哇佢係鬼嚟㗎，或者話哇嗰邊有隻鬼，或者呢隻係女鬼啊，即係我哋用一隻嘅。咁你就講啦，隻女鬼好靚，好靚。嗱咁你可以話扮到好靚。嗱你咪話你中意 make up 嘅，咁你 make up 咧你就係扮靚啦。扮嘅意思即係話你本身唔係靚，你扮靚。咁即係話咧，你本身如果冇 make up 咧，你係冇咁靚嘅。咁點解你用 make up 咧？你就即係 make yourself prettier。咁我哋中文就唔話你都可以話整靚啲嘅。即係我中意化妝，話我想整靚啲個樣。但係咧好多時我哋就話用扮靚嘅，即係呢個扮就唔係即係假扮啊，即係嗰啲去 deceive 人嗰啲假扮，而係咧即係裝扮，即係 make yourself appear，OK？to be pretty， 咁樣我哋就話扮靚啦咁你就話隻女鬼扮靚，扮到好靚，係
係啦，我上次咪教你咧，你慢慢逐句加嘛，即係你連個隻字都唔記得咗啦。個靚你記得係咪啊？個靚係咩啊？靚係咩啊？你 make up 就係扮靚啦，就個靚係咩意思啊？正話咪講咗啦 pretty 啊嘛，係嘛？即係要 do make up to make yourself pretty 啊，OK？咁樣就係扮靚啦。咁你逐樣加啦。嗱，靚扮靚隻女鬼扮靚。喐多啲個嘴啊！你個嘴唔多喐嘅，你跟咗學咗咁耐，你個嘴係要好喐動嘅喎，你個音先講得正嘅喎，係咪？嗱，隻女鬼扮到好靚，隻女鬼扮到好靚。嗱，咁你記得咩係好啦？係咪啊？即係 very 啊，好靚靚 pretty。好靚，即係 very pretty，扮到好靚，咁你可以加自己喎，將個自己加邊度好啊？呢一句説話，我考下你啦。佢唔係 make you pretty，make her pretty，係 make herself pretty 啊嘛。咁你呢個自己放邊度好？你成句講啊，加個自己落去。隻女鬼扮到自己好靚啊！你想話扮靚咧？咁究竟係扮靚，梗係通常係為自己扮靚啦。咁但係你都可以加嗰句強調係為自己扮靚㗎。你可以話為自己扮靚，你都可以話扮到自己好靚，將個自己加喺度。你講一次啊！扮到自己係啦，跟住加自己啊！扮到自己好靚，係啦。